好老實講，如果得自己獨遊嘅話，我應該唔會去福岡。落地啦！歡迎嚟到福岡，更加唔會知道有由布院呢笪地方。終於吸收咗第一啖日本嘅新鮮空氣。既然都獨遊咗咁多次，今次一於同朋友一齊試下去旅行。首先喺由布院玩咗3日2夜，之後喺福岡嘅市內同埋喺一啲郊區都有玩過唔同嘅活動。第一站都係去七仔。其實福岡喺呢1-2年嚟都算係一個幾熱門嘅旅遊景點，好多時啲人都會去九州、去由布院或者去埋熊本等等其他嘅地方。先講由布院啦，其實由福岡機場去由布院，如果坐巴士嘅話，就需要大概2個小時嘅時間。如果坐火車或者坐由布院之森，其實都差唔多。價錢上就可能巴士會平少少，而且都係點對點，所以其實都好值得坐嘅。用肉眼睇其實已經好暗，不過而家呢係夜晚6點鐘都未到啦，我哋就仲係拉緊個喼行緊去酒店。經過一番努力之後，終於行到去我哋間酒店。呢度酒店呢，就1晚係1000零蚊港幣啦，咁我哋會住2晚嘅。首先呢一度呢，就有個櫃啦，打開個櫃之後係可以有 extra 嘅床褥，跟住就有2張床啦。其實空間都好闊落嘅，仲有張台。同埋衣櫃入面呢，係有多1張凳，之後有啲熱水煲啊，有個窗啦，可以望到出面。然後呢度呢，又有一個空間嘅喎。之後呢度呢，有衣櫃啦，有床單，sorry 係有毛巾。好，重頭戲。噔噔，呢個就係私家溫泉，上面呢有個窗可以俾你透氣啦。之後隔離呢，就係沖涼嘅地方。哇！有廁所，有拖鞋，之後就有洗手盆，同埋有鏡啦，風筒都 OK 嘅。傳說中嘅由布院係一個好荒蕪嘅地方，所以好多遊客都會選擇喺酒店嗰度 book 埋晚餐。但係去完之後就知道，其實由布院都會有人住。另外就係有超級市場同埋便利店可以俾我哋買嘢食。如果有睇過我以前啲旅行片，都應該會知道我去旅行都有少少癲嘅。所以其實一直要同人去旅行，都會令我帶來好多唔同嘅不安。今次可以一齊去睇潮霧，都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驚喜。晨早6點踩單車去金輪湖，單車之旅出發。其實好緊張，好耐冇踩過單車。無驚無險已經去到金輪湖，事隔咗2年幾再踩返單車，係有啲驚嘅，甚至係連轉彎都唔係好敢。相信可以慢慢克服返呢一個障礙。叮，完成。今日日出時間係6點42分，而家6點31分，即係仲有10分鐘就日出。我哋都係啱啱好趕得切嚟。好啦，而家出去補拍返幾個 shot 先，因為頭先呢，喺嗰個金輪湖返嚟之後就天光咗啦，見到嗰啲田園都好靚嘅。雖然我冇去過宜蘭，但係見到啲人行喺啲梯田中間呢，好清新。12點半，而家再次出發，就會喺由布院呢一帶嗰度周圍行下啦。見有啲打卡位都唔錯嘅，但係今日嘅天色就爭少少。
由酒店行咗大概10分鐘就已經去到呢一條街，呢度就多啲嘢食啦。頭先啱啱食咗個由布院特製嘅拉麵啦，但係嗰個雞肉呢就自問麻麻地嘅。至於個叉燒就還好，所以終於喺日本食到第一餐拉麵啦。之後而家就會慢慢行過去金輪湖啦，沿途都應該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商店。原來係 Snoopy 大本營啊，有2間鋪頭。跟住離開朱古力之後呢，就會去到下一個區域。哇！晏晝4點3又返去金輪湖，好彩都叫做天公造美，至少可以見到有少少藍天。去到夜晚嘅5點鐘，而家由布院啲鋪頭又開始閂門。其實呢度有啲鋪頭晏晝3點鐘就閂啦，所以如果要嚟嘅話，都真係要趁早。尤其是如果 day tour 嘅話，就真係要早啲過嚟啦，唔好同咁多人逼。第二呢，就係入夜之後係真係會凍嘅。而家11月中啦，都已經係氣溫得返10零度。早晨，收嘢收到差唔多，而家準備去沖埋個咖啡呢，就要準備 check out，睇下陣間仲有冇時間可以浸多一次溫泉。哦，原來早上嘅呢度係咁樣嘅。Hello，good morning。呢度呢，佢會有隻貓出沒嘅，所以就要閂實隻門。但係其實呢，我未見過佢隻貓嘅。之後就去到娛樂室呢一度。咁就暖房中啦，準備去沖2杯咖啡。Set the coffee cup。開始啦。Oh nice。呢個係 common area 啦，有得借浴衣啦，跟住有啲兒童玩嘅地方。可以坐低啦，仲有電視，有啲地圖，之後有嘢食啦，有嘢玩啦，最重要係有 F&B 區。啱啱 check out 咗，今日真係超級好天。而家就會行過去金輪湖嗰邊食蕎麥麵啦，因為嗰間鋪頭呢就收晏晝3點鐘嘅。好彩喺呢度叫做有3日2夜，因為本身 plan 嗰陣呢都預咗，如果萬一唔好天，都想有多少少時間 buffer，同埋都想浸多少少溫泉。所以其實呢2晚之中呢，我哋 total 係浸咗4次溫泉嘅，真係去到臨走之前嗰一刻都仲浸緊，好似浪費咗地球好多資源啦，又或者可以話係使用咗地球好多資源。今日個天色同尋日真係爭太遠太遠太遠。
講下呢一個由布院叫做3日2夜嘅 trip 啦。我哋係一落機之後呢，就去咗由布院。咁因為我哋搭早機過嚟，但係都驚喺機場等出閘會等好耐啦，所以呢就 book 咗晏晝3:08嘅巴士。咁喺機場其實都等咗成個幾2個鐘嘅時間啦。咁但係又會覺得寧願喺機場嗰度等好過 miss 咗班巴士。咁所以係好似浪費咗啲時間，令到成個行程遲咗開始。但係去到最尾，我哋想去嘅地方都去得晒。跟住第2 day 呢，我哋就去咗金輪湖喺朝早嘅招募啦。其實最近呢，我都有諗過要踩翻單車嘅。本來如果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嘅話呢，我係一定會自己行4-5個字過去個湖嗰度。但係因為始終同佢一齊去啦，咁佢係對晨咁早5點幾行呢有少少保留。我哋就喺呢個緣分嘅安排之下，同嗰個酒店職員溝通咗之後呢，佢就偷雞喺呢個非租車嘅時段借咗2架單車俾我哋踩過去。開頭要知道踩單車我都係有些少擔心啦，因為始終都炒過車係一個好大嘅創傷。但係由於去到嗰一刻，我只有2個選擇，一就係去，第2呢就係唔去。咁所以我都選擇係時候要嘗試面對翻我呢個恐懼啦，去踩單車嘅。經過大概2小時嘅巴士之後，去到博多路。其實嗰架車呢，整體上都係比較準時啦，但係有時難免都可能會喺公路上遇到一啲塞車嘅情況，所以如果由布院出發直接去機場嘅話呢，就需要特別留意。而家我哋去到博多呢度呢，就會首先去酒店 check in 啦，跟住就今晚再想去屋台嗰度揾拉麵食嘅。